睇呢集。大家好，我哋係 Group 5。咁咧，因為最近有好多老人家咧都會因為呢個記憶問題而所困擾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利用咗呢個嘅唔知咩啦，智能門鈴。智能門提示器啦，做靈感。咁跟住咧，佢咧就可以錄音嘅。咁跟住咧，當你經過嗰陣時咧，佢就會播一段錄音啦。就譬如話，你2點鐘要去睇醫生，咁跟住你經過嗰陣時咧，佢就會播嗰段錄音俾你。咁咧，所以咧你就會永遠都記住你要去睇醫生。光臨，新年快樂！我2點要去睇醫生。我2點要去睇醫生。哦，佢而家記得去睇醫生，我哋去睇醫生。